好啊，翻嚟第6集嘅談奇異術，大家好，我係爆聰。喂，我係洪師傅 ，hello 你好。又萬眾期待洪師傅啊！多謝。喂，我發覺呢樣嘢喎，洪師傅。正講。我發覺咧，雖然我哋平時1個禮拜見面嘅時間少啊，即係都幾少啊，其實都係2個鐘頭。你都好忙㗎嘛？係啊，大家都忙。你都忙，大家都忙。但係咧，每一次咧，心靈相通。喂，每一次打見面嗰時咧，都好多嘢傾喎，即係做節目1個鐘頭。但係咧，咪前咪後傾偈嘅成個幾鐘喎，個幾2個鐘喎。緣分啦，傾到我哋下世夫妻啦。錯，哇，好難為你啊！真係。喂，你而瘦嗰時都好啲，唔會俾你炸死咁樣。咩事啊？爆爆！哇，你歧視肥人得？唔係，我都肥。咁其實頭先咧一路傾偈嗰時，其實我有咁啊，即係每個禮拜，雖然我哋大家接觸唔多，平時都係 WhatsApp 幾句咁樣，但係一坐低。未停過喎，由頭到尾。第一你個人我覺得 OK 喎，同埋大家夾到咯。我個人好衰嘅，啲人好笑嘅。有啲人話我啊，你好容易相處嘅，你以為啦？我係全世界最難相處。你諗下，如果我容易同人相處，我就唔會同鬼相處啦。係啦，好嘢啦！我係睇人咯，即係我個人個宗旨好得意嘅。你對我點，我咪對你點咯。啱唔啱啊？我又唔怕你嘅，你咬我。你係唔怕？唔係你啊！我意思係話，即係外邊啲人啊。即係你對我惡，你咬我啊？啱唔啱啊？即係我唔會嘅，即係你對我點，我咪對你點咯。同埋我其實都係講嚟講去都一句好老實嘅説話，我好怕同人相處，是非又多，係咪先？我都好驚呢啲是非嘅。同埋應該叫做出位些少，又唔抵得你，好煩嘅，鬼又冇呢啲嘢嘅喺我眼中。係咪先？即係佢又唔會走去同第二隻鬼講你是非，即係鬼講你是非咩？係嘛？當然嗱，我鬼，因為你就養啊，但我冇嘅。咁我係養寵物嘅。咁其實我都係中意對寵物多啲嘅，即係啲貓貓狗狗嗰啲咧。即係其實翻到去有時點講咧？佢又冇咁多是非，佢又冇妒忌我話，爆聰你今日。同埋寵物有樣嘢好啊，你錫佢，你對佢好咧，佢真係真心對你好噶嘛。因為佢一個單向啊嘛，我對佢好，佢對翻我好噶啦。啱啊，即係好似你，佢唔會有咁多，佢唔會有咁。其實鬼應該都係咁噶。一模一樣，即係單純好多，因為你話齋其實唔係嗰啲恐怖片嗰啲咁恐怖嘅，冇嘅。即係第二個台話有個鬼上一個風扇望住佢，唔好睇咁多 Toy Story 啦，咁啊嗰啲係我哋啲女睇嘅。咁你點會咁好笑？一個風扇擰過嚟望住你，佢覺得個風扇裏面有隻鬼。呢個咁又唔同喎，個風扇出咗個一個人頭。或者一個靈界嘅頭，咁啊另計喎，但係個風扇跟住你嚟令喎，唔好玩啦，唔好睇咁多卡通片啦，壞腦㗎，係嘛？即係變咗一樣嘢，所以我同泡泡相處咧，雖然我哋識嘅日子唔係太長啊，但係同埋大家都忙啊，但係好開心㗎，因為泡泡個人真啊嘛。OK，唔好我面紅啊嗰啲。你唔怕啦，有啲。話你我咁肥，你唔啱㗎啦，梗係唔啱啦。喂，咁好啦，喂，有個問題咧，啲網友咧又有得意嘅，我發覺開始啲網友好多問題，嗱，唔係個個問題都覆到嘅，即係我會揀啲得意啲嘅問題去講。喂，有嗰個網友咁男名我唔講啦，佢就問話捐款嘅一啲問題，係啊，佢話使唔使捐？因為佢如果譬如話有啲朋友有養開古曼童嘅。呢啲啦，如果佢話我做善事捐完血，使唔使反咩回向？回向呢啲問翻你自己師傅咯，啱唔啱啊？嗱，我講過嘅，逢親你係其他師傅教嘅，我哋唔俾意見。你養開咁，係咪你問翻佢咯？同埋我諗你捐，你養開所謂古曼童即係鬼仔啦。
你去捐錢，我諗你師傅唔會反對嘅。咁梗係啱唔啱啊？咁你要使咩回向？你咪問翻你師傅。我唔明咩叫回向。回向咧就即係將嗰個功德俾翻。其實回向就唔淨止係回向俾鬼仔嘅，回向俾全世界嘅眾生嘅。即係話嗱，我攞咗呢個嘅善點講咧 credit，即係嗰個係啦善因啦。我而家回向翻俾全世界，我唔攞個功德。就點樣回咧？即係口噏嘅啫。念經觀想，其實係即係真係玩呢套嘢嘅人咧，呢啲係黐咗佛家嗰邊㗎。O K。咁咧，咁我哋唔可以俾亂咁俾意見嚟講。唔係一來啦，二來就係話你問翻你自己師傅最好㗎啦。係嘛？你識喺邊度請，咁你咪問翻師傅。係啦。O K 回向，因為我之前咧有食齋㗎。因為我唔係話宗教信仰食齋，而係身體健康食齋。因為我以前上環錄音室嗰度咧，樓下有間齋鋪嘅。唔知係樓下有點解我食齋？因為 Kylie。係啊，宇宙之謎，好掛住個宇宙，叫佢嚟客串一集咯。好啊，其實我唔，但係好忙嘅，因為Kylie 咁啊，Kylie 食齋噶嘛，不嬲。哦係咩？係啊，我唔知。佢食咗好多年噶啦，佢全齋噶。哦。咁佢又俾佢影響，咁佢有時同我食飯，咁出到去，咁冇理由我食肉佢食齋，要佢就我食肉噶嘛。咁啊，我就佢啦，咁樣。跟住食下，咦，又唔係想象中咁即係唔係尼姑嗰啲齋。咁誇張。係啊，跟住。原來我發現我以前上環嗰邊咧，樓下有間齋鋪。咁哇，原來食齋貴過食肉好多，貴起碼我諗成半啊。佢嗰個送難煮啊嘛。係啊，但係都冇問題嘅。咁我食咗，我嗰時就有幾日就發咗癲咁樣食肉，我覺得食完之後成日頂住個胃，係啊，耐唔耐都會咁樣嘅。會嘅。呢日就係食齋啦，食完之後發覺個2日之後咧，成個身體清咗啊。係嘅。輕咗同埋清咗。OK。跟住，食下之後，咁我咪 keep 住每個月大概1個禮拜到啦，1個禮拜食1日，一日兩日咁樣，即係我嗰日盡量唔食肉，咁啊食齋咁或者去即係食素啦，唔係食齋食素啦。咁食下就我之前都聽人講，喂，你食完之後你可以將個功德回向翻俾邊個咁樣。你可以指明某一個人即係有啲人就話我回向我爸爸媽媽身體唔好嘅，我想去長命百歲，回向俾父母又得，回向俾太太又得。但係你其實正常嘅和尚教你係回向俾眾生嘅，即係唔好話刻意去回向自己人，係要將呢個念力係俾全世界所有人眾生，包括埋鬼噶吓，一隻蟻，總之有生命嘅物體咧。嚴格嚟講，一條草都係嘅。咁你心諗係啲黐線，唔係落雨咧，有啲係高僧咧係唔行草叢噶。點解？因為落雨有啲蝸牛仔出嚟啊嘛，佢驚佢唔小心踩死佢。咁變咗殺生個問題。呢啲係好堅持嗰啲，佢去到苦行僧噶啦。呢啲嗰啲係佛教嘅理想，好崇高嘅，一般人係做唔到嘅。好啲辛苦啦。咪佢 OK 啊？喂，咁我覺得樣嘢 OK 嘅。佢既然信得呢樣嘢，佢咪做到足咯。即係唔好玩啲唔玩啲啦。你明唔明啊？明白，係啦。咁因為我之前聽過，但係就回向啊嗰啲，我又唔係好明。我唔緊要嘅，慢慢啦。OK， 嗱咁好啦，咁嗱我哋閒話少少啦，進入今日嘅主題啦，即係幾好啊！每一集解答1個半個問題咁樣，係啊，真係夠噶啦，係閒聊下咁樣，大家又可以了解下我哋即係今個禮拜做咗啲乜嘢咁樣。OK， 翻嚟喂，咁上一集我哋講到就去到白龍王啦，係啊，咁其實白龍王點解咁出名咧？因為係佢好靈驗啊，定係？好多方面佢都好出名。嗰時係你入咗白龍王入室弟子嗰時，其實白龍王已經係好出名嘅，定係嗰陣時反而未咁出名，後尾就係越嚟越犀利。但係佢一路都係士拉差，即係泰國嘅邊境啦，即係郊區啦，唔算係邊境。但係你講士拉差最出名係咩？辣椒醬啊！我唔想講。你張時又見士拉差辣椒醬咧？有㗎，有得賣嘅。香港而家好 open 㗎啦。OK， 喂，但係白龍王到依家都喺度㗎嘛？而家就少咗見人啦。佢會唔會話轉世嗰啲咁樣定係？呢樣我唔代得佢答你。OK， 即係但係其實咧，嗱，我先講澄清少少嘢啦。其實好多人就斷章取義。成日就話白龍王教我武術，白龍王係唔會教人武術嘅。白龍王就叫做名門正派，佢係道術嘅。道術係啦，道術道教嘅。第二樣嘢，其實啲人成日捉住白龍王去話係佢弟子咧，去抽佢水。其實好簡單嘅啫。其實你每個人去問個事，入去裝個香，拜個師公，即係騎住白龍嗰位啦，嗰個像啦，你已經係白龍王弟子噶啦。係啦，入室弟子咧就係。比較都唔係少嘅，其實而家白龍王弟子過千萬人啊，
玩下手已經唔止，入室弟子起碼幾百萬啦。都要幾係啊，大把其實唔係咁出奇嘅事，即係唔好去揸住呢個名咧，佢覺得哇去放大啊，圈神弄鬼啊，冇呢啲嘢嘅。即係其實而家你哋任何一個人去泰國攞咗籌咁埋去拜咗白龍王宮問事，問完事你已經係佢弟子啦。OK，其實佢先收你。入得已經善盡啦，善終啦。其實你話真係我當年還皮，特登問佢即係咩弟子啊？我硬係覺得好似個名勁啲咁。其實冇嘢，其實白龍王係99%會教你咩咧？教你放開，同埋個心胸闊達啦。嗱，我下邊一陣間會舉我3個比較深刻嘅例子嘅。嗱，其實白龍王有好多神蹟嘅，真嘅，即係我唔係幫師傅宣傳，佢係我其中一個師傅。其實我主要就係信我自己巫術嘅師傅嘅。其實你話我周圍拜師咧，其實我當日個心態係有問題嘅，即係拜諗。點解咧？因為我諗住知道晒人啲嘢啊嘛。你用你嘅招式嚟攻擊我教，我可以保護我教。但係呢個係唔係正路嘅咩？呢個反而係有問題啊！我覺得我有問題咯。Okay. 即係你其實應該係虛心學習嘅。其實我諗住係學晒你啲嘢，保護我師傅。同埋我覺得好醜啊！你諗下，你講下瀨嘅嘢，係啊瀨嘢嗰下，同埋你諗下，我最後諗住同隻片仔一齊對方同歸於盡。第一，我係有辱師門；第二，我學藝不精輸俾你；第三，我唔想丟師傅教。但係你10零歲，我至多同你一齊死。10幾歲啫。嗱，呢樣嘢唔啱㗎，太偏激啊！係啦。但係嗰陣時我可能嗰個因緣際遇問題咧，即係我覺得你收咗我師傅，我一定唔會。同埋你打到我隻片仔啊！因為隻片仔嗰陣時，頭先我同爆聰咩我講，阿爆聰話不如同大家分享下。其實當日個皮仔中咗飛針降咧，佢個魂中啊嘛，但係佢嘅真身係爆咗㗎，即係裂開咗，裂啦，淨係喺個肋骨位裂開咗，就好似人哋爆開咗皮咁啊！哇！我翻去睇好傷心啊！咁我有乜又同爆粗又講過，我去咧死度爛度嗰啲膏藥啊，生草藥同佢噏住啊，跟住同佢包繃帶，跟住師傅話佢喺度做咩啊？我等佢復原先喎，你傻㗎？即係我嗰陣冇諗咁多嘢，我當佢係人啊！即係如果你打到我個親人，跟住咧就好難過咯，好冇心機。我差唔多大約1個星期冇乜點食嘢啊！唔開心啊！係啊，好唔開心啊！跟住咧講樣好笑嘢俾你聽，跟住隻片仔咧就佢個魂咧唔知喺邊度攞啲繃帶翻嚟咧，佢整到自己好似個木乃伊咁咯，氹你開心，因為見到佢開心，所以我點會覺得鬼恐怖啊？即係隻鬼子你唔開心，因為呢件事佢唔開心，但係當然啦，後尾係隻片仔都搞好耐先復原㗎。但係佢但係都 OK 㗎。OK，因為佢嗰個堅毅啊，同埋對人不離不棄咧。即係對我不離不棄咧，係令幾位師傅感動㗎。嗰幾位師傅後尾出手幫佢㗎，幫佢，即係幫佢療傷啦。咁梗係唔係你睇嗰啲咩楊國小龍女、咩玉女心經冇呢啲嘢嘅，即係係 OK 嘅，係 OK 㗎。所以嗰個同埋個片仔一樣嘢好得意喎。佢除咗我之外咧，佢係唔同任何人講嘢㗎。佢只要望住你，佢唔騷你嘅。Even 到依家都係，而家都係嘅，淨係同我屋企人玩啦，因為屋企人啊嘛。好得意㗎呢個片仔，咁佢又唔會串你嘅，佢又唔會駁你嘴，佢望住你咯。因為隻片仔好得意，所以碌角咧，你養得好咧，佢就係聽你一個人講嘢。任何人俾佢食，佢係唔食嘅。即係講得難聽啲，好似 one man dog 咁啦，佢就係食你俾佢嘢，因為佢只會確認你係佢嘅唯一親人。咁當然啦，你屋企有其他人就話唔係外間講得咁得人驚嘅，你屋企有小朋友佢嚟即係妒忌殺你嘅小朋友，唔會嘅。你好想你話俾佢聽就得㗎，呢個係你個細佬。呢個你妹妹，咁佢咧就會得閒去睄下佢啊，即係佢會覺得好好奇，點解隻咁嘅嘢嘅咧？即係片仔會走埋去篤下佢啊，同佢玩啊，有陣時佢跌啦，佢就扶一扶佢啦。即係咁，梗係唔係好似你玩咁誇張，成個跌咗，跟住成個凌空浮飛，唔係啦，佢會同佢擋一擋啊，即係等佢冇跌得咁硬啊，係同埋隻片仔會成日及住佢咯。即係驚佢有咩損傷，同埋好得意嘅護法咁喎變咗屋企，同埋好簡單嘅啫嘛。你有咩食，你咪俾份片仔咯。咁兩個一齊食咁好得意。你有衫，你咪買翻份俾片仔咯。其實呢個喂，你其實我覺得冇問題㗎。佢係你屋企人嚟㗎嘛。你屋企有假設有兩個仔，當多個小朋友，你唔會買一個唔買一個㗎嘛。雖然你話現實家庭可能有啲咁嘅事，咁咪唔公平咯。我講過啦。咁佢唔開心，咁啊緊㗎啦。仔女冇得揀㗎嘛，父母冇得揀㗎嘛。喂，佢有得揀，係人都。啲細路仔係人都想揀到好父母啦，啱唔啱？即係有時啲嘢咧，當唔係話有錢同冇錢係另外一個問題。例如你諗住買，有啲人中意錫仔嘅，買100蚊俾件衫，100蚊俾件仔。我見過啦，個家姐就乜都冇嘅，但係入玩具反斗城就狂買俾個細路仔。咁點解你唔可以公平啲咧？一人買一半咧？係咪先？咁你試下你調轉你做嗰個女啊，
幾難過，你又會唔開心啊？同埋你咪又係形成佢哋係心理有問題。我呢樣嘢我有幾有呢個點講咧？幾有呢個同感，因為我屋企有2個 B 啊嘛。咁你寫一個唔寫一個嘅話，咁另外嗰個一定對你唔好噶，即係對你唔開心。就算你唔好理佢哋養唔養翻你先啦。咁你人道立場調轉你係佢啊？佢未識諗嘢噶嘛，佢唔會諗你有冇錢咯，即係覺得咦，點解大家都係家人，點解你仲係錫佢嘅咧？點解會咁咧？係啊，點解？同埋我就係想問點解要做啲咁嘅嘢咧？係啊，點解？係啊，係嘛？即係成日點解？即係得罪講句啊，點解你會咁啊？所以呢啲咪反而係點解係你會咁，唔係話點解佢會咁啊？咪啲關細路仔咩事咧？所以你有啲人話，哎呀，我老咗，點解啲細路仔唔養我？其實咧，而家依代咧，冇話養唔養嘅，佢成長得開心，第日好呢個已經係最大嘅回報啦。完全明白。喂，好啊，俾咗親子節目。好啦，咁啊咩啊，翻嚟啦，好啦。好。咁白龍王，其實咧都係講嗰句，白龍王係唔會教巫術嘅。嗱，以前我最後講啦，唔好再抽水，唔好再嗰個對號入座喺度亂諗嘢。係啊。好啦，其實咧白龍王好多神蹟嘅。有3樣嘢我比較深刻，就講3樣啦，因為節目時間。係啦。第一樣咧，當年係有一個好出名嘅歌手嘅。唔開得名嘅歌手。係啦。個名唔係3個字啦，咁你自己估啦。夠啦。咁當年咧就係拎咗一盒母帶啊，即係未有，淨係得音樂。未有人唱嘅。係啦。咁就攞2隻歌，咁啊播。其實我哋聽完之後就覺得好難頂嘅。因為一隻歌差唔多3分幾成4分鐘，因為你見白龍王個時間好緊張啊嘛，緊張。但係第二樣嘢就係話，大佬你播啲歌好悶啊！我聽到我覺得好悶，咁就係喺度播咯，播完之後，咁啊白龍王師傅就喺度聽啦，聽完之後咧，咁嗰位明星咧就話師傅你幫我揀一隻啦。咁師傅同佢揀咗一隻，佢想揀完之後即係放出膠會紅，係啦 ，OK。咁個師傅就話啦，嗱呢隻歌咧就可以飛升國際。咁我心諗我哇呢啲歌都飛升國際，唔係話好 pop 嗰啲啊，係好 classic 噶。咁就心諗你在場嗰陣，在場嗰日我喺度，其實我就唔係成日喺度嘅，因為我哋成日喺屋周圍供，同埋我係周圍受其他去睇下啲廟啊，揾啲師傅，同埋有時要翻去我自己個教派度做嘢啦。咁啊，我覺得喂咁都紅。咁後尾不以為意啦，點半年後咧堅紅，呢隻歌真係堅紅，係直頭喺電視播、電台播，跟住我一聽，咦，喂！但係佢填咗歌詞，我覺得仲死，即係我心諗吓咁都得，後尾係攞國際大獎啊！攞埋獎係，但係你一講嗰個名係人都知，但係唔講啦，唔講啦。好啦，第二樣嘢咧就好，呢單又係令我好深刻，就好好笑嘅。跟住咧有一日有2個香港嘅夫婦啦，香港嘅呢對係，咁就話問師傅，我喺國內間廠嗰陣時，香港人好興翻大陸開廠㗎。係你講緊10幾廿年前。係啊，80年代、90年代。8090年代。差80年代咯，唔到9咯，唔到90啦，係啦。跟住咁就問師傅我點樣可以間廠有啲起色啦？呢排即係呢幾個月生意麻麻地啊。咁咧，師傅就望一望佢2個，好笑啊！乜跟住係講咁多嘅啫，嗰2個人。咁咧就同師兄講，叫師兄翻譯幾句説話。係啦，請你個太太行開一陣啦。咁嗰個人就話叫師兄你講多次。咁師兄話師傅話需唔需要請你太太行開一陣？咁嗰條友發癲咩啊？我2公婆一條心嘅。咁係啦。仲要好笑到我一條底褲2個著，即係講呢啲喎。有咩無事不可對人兒啊！我老婆就同我青門竹馬，1蚊都冇捱到點。嗱，白龍王師傅已經坐喺度笑緊，唔係已經俾個機會你喺度笑，咁就就再同師兄叫師兄翻譯啦。你自己揀嘅就呢個決定。跟住嗰個人話：梗係啦，跟我自己揀啦。我冇我老婆就冇咩冇聽日唔會有日頭。我心諗你有冇誇張啲啊，阿哥哥？跟住當日佢係哥哥啦，跟住。咩？我同我老婆出雙入對，全世界都知。哇，講得好誇張。好啦，咁師傅白龍王師傅講句說話啦。其實你上間廠好啫係嘛？佢話係啊，我就係嚟問呢啲嘢啫嘛。你唔使同我講其他嘢。咁你唔好再滾，你咪好咯。將你嘅精力同埋你嘅錢放翻落公司，你就會好。唔好搞呢個同事啊！跟住佢又冇話佢搞乜嘢，跟住咧當場全場靜晒，個個喺度笑。跟住係有人笑緊嘅，跟住嗰個人咧就唔出聲，呢下先正。咁跟住咧就師兄就問佢：喂，
咁係定唔係啊？你講唔係，咁你走得噶咯，即係我哋錯啦。咁幫你唔到噶咯。跟住嗰條友就唔出聲。跟住後面啲人鬧佢，喂快啲啊，喂趕住啊，喂你唔問就行開啦，因為好多人啊嘛。咁就講咗句說話，嗰個男人最後話係啊。哇！跟住仲精彩，哇！佢老婆即刻喐佢啊，黑晒口面一巴升過去啊！跟住其實當場即刻俾人制止，打佢啊，冚佢 ，OK，冚佢，跟住開波添啊！哇，係咁發晒啲咁狂鬧佢，咁好啦，咁當場一定有人制止佢嘅。喂，你打交啊，行遠啲，兩公婆唔好咁，即係勸佢啊。因為師傅話你兩個冷靜咗先，叫啲聲，即係請佢去後邊。即係等佢兩個搞掂，咁你其他當場有其他聲去即係做和事佬嘅，咁咧後尾個老婆走啊，即刻走啊，係嘛？青梅竹馬啊嘛，係啊，即係青梅竹馬啊嘛，有老婆就有我啊嘛，話呢啲係舐嘢嘅，舐緊啊！喂，阿白龍王已經咩啦？所以其實我哋覺得奇怪嘅，咦？點解嗰個人行埋去？咁當然之後都耐唔耐有一劑嘅，但係我哋嗰陣時第一次見咁奇怪嘅，點解要叫個老婆行開咧？我哋都諗緊，咦？唔通有啲衰嘢？但係個男人好正氣嘅個樣。呢單係第二單啦，第三單仲好笑。扮正氣啫。係啊，第三單其實算唔算好笑咧？算奇怪啦。咁嗰對我好深刻嘅就係馬來西亞夫婦嚟嘅。係。咁咧，其實咧去見白龍王師傅又唔出奇嘅。你講咩話都有師兄識聽嘅。好勁啊！嗰度大把臥虎藏龍啊。係啊。你法文都有人識聽啊，知下先得人驚。有一次有個法國人好耐啦嚟講，係我唔知個乜書啊。嗰幾日有個師兄走出嚟，係得我嚟啊！好奇怪嘅啲聲，好勁噶，有啲聲我哋唔係成日見面噶，即係時間唔夠，係耐唔耐見嗰啲，多數係義工嚟嘅，好好嘅。咁咧嗰日就對馬來西亞夫婦嚟啦，咁兩個鬼喺度啦，正常啦，見白龍王。咁突然間白龍王師傅就話啦，喂，擔張凳過嚟俾位女士坐。咁我哋心諗，咦，呢位係邊位咧？咁堅嘅，唔通又係邊位菩薩講神？咁我哋喺度拗爆頭。咁師傅就話恭喜你喎。你話一對孖仔，咁嗱，你小心身體啊，即係講呢啲嘢啦。咁咧嗱，對孖仔滿月咧，你就抱佢嚟啦。如果你個即係嗰個車程，即係點講咧，周居 OK，你同佢嚟啦，等我祝福下佢啦。因為呢對孖仔咧，可能嗰個運氣有啲問題啊。咁咧講完之後都未講，未合埋把口啊。個男人拍台啊！喂，你揾笨嘅，你呃人嘅，點發晒癲又癲，跟住咧就話我老婆切咗輸卵管嘅，切咗啦，點會可能懷孖仔啊？懷孖仔我唔知，使你哇癲晒咁咧，即係佢個心其實一早已經有個差人處喺度，係啦，即係哇，跟住咧起身，即係直頭越鬧越激，跟住梗有聲撳住佢啦，大把信眾撳住你啦，咁嘅師傅就喺度笑，咁唔緊要啦。呢啲嘢時間可以證明嘅，咁後尾我就問師傅啦，哇，嗰條友鬧到你咁激，點解你唔鬧翻佢？你師傅講嘅嘢，真正嘅師傅，第一樣嘢我講過啦，係收個心先噶嘛，即係每人哋鬧你一句，你鬧人10句，跟住咧呢個唔好，嗰個唔好，我最好，冇可能有啲嘢嘅。咁師傅就喺度笑完之後唔緊要啦，咁你過幾個月你就知㗎啦。咁我人仲鬧，咁你啲聲撳住佢啦，即係話即係勸咗佢啦，即係嘛好多信眾啊，容咗你都得啦。係咪咁多信眾？佢淨係平時過去撲埋去啊，拍台啊，呢下就我哋都咁即刻出晒嚟啊！即係一樣嘢，第一樣嘢冇收你錢，第二樣嘢係你要問嘅。係咯，你認為 OK 就問，唔 OK 你就行，你唔好下子壓咗，啱唔啱啊？喂，大把師兄惡過你，嗰度3山5岳嘅，啱唔啱？容咗你都得啊！即係變咗，跟住嗰個人咧就勸喺度鬧，咁啊搭車走咯。咁過咗一段期間，咁嗰日我又喺度喎。咦，個心諗個女人好熟口面，個男人我認得啦，因為個男人做咗最激啊嘛。哇，嚟到咧隻嘢咁喎，又怪又拜趴到成隻豬咁啊！又唔好話，唔係真係隻燒豬咁，你鬧我師傅，我梗係鬧翻你啦。即係另外一樣嘢就係，咦？咁我望下個女人，真係抱住對孖仔喎。咁啊立埋去叫個師兄同我翻，而家我唔識講馬來西亞話。喂，佢都識講少少國語嘅，咁啊同佢，點解我？跟住佢話，因為佢老公啊要證明師傅係錯嘅。佢翻馬來西亞第一樣嘢就去照去驗啊，點知真係驗到啊！咁我話你唔過嚟，咁佢哋話咧，即係佢哋聽完師傅講咧，話個細路仔個運氣有啲問題啊嘛，驚佢出唔到世啊！咁我話咁我心諗你係諗多咗啦。
咁師傅話你出咗世，你抱得過嚟，你又唔好咁多嘢諗，你又諗啲唔諗啲嗱，所以世人好得意嘅，應該諗係唔諗，唔應該諗係成日諗。即係你變咗跟住我心諗，咦幾得意咁？師傅好簡單啫，即係揾個法印去幫個小朋友吸，好輕嘅啫。其實個法印係純天鐵嘅，佢撞嚟撞得死你嘅，幾廿斤重㗎。咩㗎？係一個嗰啲天鐵，即係啲聖物啊，幫你補翻你個運氣嘅，即係個印啊。天鐵咧要解釋咧又講幾年嘅，呢啲係上網自己睇啦，係嘛？即係總之係一樣聖物，聖過嘅鐵。即係去做一個法印，去幫你保運。咁樣輕你其實佢撞個 B B 啫，輕掂一掂啦，掂一掂。咁跟住咧就祝福佢家人。其實後尾嗰個人咧成日去㗎啦，成日去捐款啦。其實佢就師傅唔自在你捐款，但係後尾嗰個人知道衰啦。係 OK 㗎，好笑。即係呢三樣嘢係令我好深刻印象。咁你其他啲都有啲就話咩指住個天風雲再起，呢啲我唔講，呢啲就太過超乎現實啦。但係我眼見係好誇張咯，同埋有啲點講啊？名人咯，去到咧我就好佩服白龍王一樣嘢嘅師傅，係就算你邊位大佬啊嚟到咧，甚至你邊個大人物嚟到咧，佢都要你排隊嘅。呢樣嘢好喎，我好翻。而家唔知啊，以前就係咁嘅，不嬲都係咁嘅，即係唔會話因為你係什麼話我係咩名人，我身家幾多錢，我中意瞓到3點嚟，跟住我嚟到一夜插你飛咁樣，喂，你會對人好唔公平噶嘛？係，你明唔明啊？你有錢啲咁就插袋大晒，咁你真係大晒。不過喺神面前一樣噶嘛，係即係變咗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呢樣嘢 OK 咯。咁啊喺度 hea 下，所以成日咧有時喺度 hea 噶，因為幫阿咪學，其實學嘢係另外一樣嘢，係hea 下睇下啲人嘅人生百態都幾好笑嘅，同埋有時睇下明星啊嘛，嗰啲細個唔識啊嘛，雖然我唔係多明星去乜嘢國家明星啊，同埋有時咧成日嗰啲師兄咧話好鬼叻嘅啫。咁法文你都曉唔係啊嘛？我點知真係有，跟住有啲印度人咧，有啲師兄識聽呢下先攞你命喎。乜人都有，聯合國咁噶啦。係啊，聯合國咁噶嗰度，所以嗰啲人喺度發我係最笨嘅。你明唔明啊？喂，真係八國聯軍都喺齊度噶，係咪先？咩咁好啊？喂，咁我哋呢一集主要係講多咗少少白龍王嘅嘢啦。喂，其實之前你話白龍王其實係道教噶嘛？不嬲都係道教嘅，唔係之前之後係。O.K. 佢係降神啊嘛，五龍啊嘛，白龍啊嘛，其實佢係白龍王。據我知啊嚇，係地主牌咪有5條龍嘅，五龍5方唔到，你唔係神怪嘢，你行入紙紮鋪咧都知㗎啦。阿老闆俾個地主牌嚟望望啊，佢寫明嘅5方5龍，佢係5條龍5種色啊嘛。O.K. 其實除咗白龍王之外，當年喺泰國有一位龍王都好出名㗎。黑龍王啊，調翻轉嘅喎，白龍王白衫白褲，佢係黑衫黑褲晒嘅，係，但係佢係專幫古惑仔㗎，佢夜晚12點先見人，開波見人嘅喎，佢白龍王調轉嘅，朝頭早嘅，係啦，咁但係咧嗰邊你想攞，即係有5條龍嘅，其實5條龍嘅，但係傳聞紫龍有一條龍咧就升咗先㗎啦，其實有幾條龍，有紅龍有黃，其實根本金木水火土啫嘛。OK， 即係你即係唔係啲特別好神怪嗰啲嘢，唔神怪，其實白龍王佢哋。當年講出嚟，佢係個龜都係神啊，所以佢落嚟幫人，希望再想做菩薩。O.K. 即係都係自己修。有人拗啦，有人拗係仙添，仙再上先係神，神再上先菩薩，菩薩再上就佛嘅。但係有啲佛咧就唔升嘅，佢係都要維持喺菩薩個龜。地藏王啊，觀世音啊，呢啲好出名啦。係啊，佢永遠係菩薩，你唔會叫佢地藏王佛咁嘅，係地藏王菩薩。觀世音你唔會話觀世音佛，雖然你話有啲人係特登刻意咁叫，呢啲係你叫啫，啱唔啱啊？咁佢始終都係觀世音菩薩，因為菩薩係再上佛咧，我講過啦，係唔理世間嘅事噶嘛，一切係因果輪迴啊嘛。已經又上多一個龜嘅嘢。其實你話要明白因果輪迴係一件好複雜嘅事，但係我會介紹你睇一套戲《大隻佬》，最後你睇佢嗰個劉德華先生追入個山道嗰度，如果你睇得明最後嗰段咧，你就大約有70% 明白咩叫因果啦。咁激動？係即刻睇呢套戲，我睇咗30次啊！你知唔知我老婆話咧？喂，你係咪傻噶？OK，因為一套我其實睇2套戲睇咁多次嘅，第一套就係西片嘅《如何尋找快樂》，喺第二個台講過嘅，一個好真人真事嘅基金經理嘅故事。係佢窮到咧，連個老婆都唔要佢嘅，係一個發奮故事。呢個係超正，喺我 Facebook 我有登嗰張 poster 出嚟嘅。第二個就大隻佬啦。
大隻佬，我係啱啱上個禮拜唔知幾咧，無意中睇嗰啲 Now 台咧重播，我又睇緊我老婆，哇大佬你唔好睇啦，跟住我哋睇第二個電視啦，唔好煩。我想睇，如果你最尾咧，最緊要睇最尾嗰段啫。係。佢追上山去揾嗰個孫果啊，孫果就打死張柏芝小姐嗰個啦。啊係啊。你睇由嗰度開始睇到佢最後變翻個瘦嘅和尚，揸住口煙散場。如果你睇得明呢 part 咧，你已經係70% 明白嘅咩叫因果啦。OK，你明唔明啊？即係所以點解？我明你講乜嘢，但我唔明。唔緊要，慢慢睇，冇可能。如果你一次睇得晒，你直頭，你嘅智慧就已經好犀利啦。嚴格嚟講，我叫你做師傅啊。所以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好多人傳說就係有人話白龍王係神界，有人話佢仙界。其實你唔使理佢咩界啦，總之佢幫到你就得啦。係啊，你仲要去咬文剁字，咁你唔好去啦，好煩啦。所以就話，所以佢降落嚟係做善事，去幫人。咁你話你會玩人話點解白龍王咁有錢？佢幫人啲人捐俾佢嘅，係嘛？就係佢 Benz 我見啊，5-6部嘅擺喺度嘅，唔揸嘅，佢擺喺度嘅啫嘛。即係所以有樣嘢就係話，其實嗰邊咧好多奇能異事嘅，係最正咧就5月初5去，你差唔多施公誕。因為點解嗰日去好咧？第一，白龍王師傅會同你轉運，但係今年我唔知係咪師傅咧，因為師傅身體唔好。哦，如果會有第二個佢個女。佢嘅親生女係啦，咁咧除咗呢樣嘢之後啦，黑龍佢女上黑龍王噶，係上黑龍王，佢唔係上白龍王，降黑龍王。但係有樣嘢，你去之前咧有樣嘢好正嘅，你做足準備。嗰日係好多神降落嚟噶，好多人喺嗰度上堂噶，上好多個神嘅。其實有個神咧都係值得推薦嘅，係山王爺。山王爺係咩咧？山神，台灣嚟講係山神。佢哋好得意㗎，佢哋一上個神咧，咁你行埋去咧，就向佢即係行禮啦，即係跪拜佢啦。如果佢同你有緣咧，佢會送啲嘢俾你㗎，即係符啊乜都有嘅。咁如果佢冇緣，你唔好死掠佢，死掹住佢，即係冇緣咪算咯。其實好多個上嘅，師傅個太太有時上觀音㗎，係即係我又親眼見過一個 case 嘅，有個人咧俾鬼剃頭，咁咧就走，師傅就裏面爆晒㗎啦。咁佢嗰個人就咁啱行咗出嚟，咁阿師母咧就上觀音。咁嗰個人就話俾佢聽，想生翻啲頭髮。其實我心諗生頭髮，你應該揾個咩 Spencer 啊嘛。咁師母就佢就我有聽佢講嗰個故事嘅。佢有晚係香港人嚟嘅，喺屯門公路揸車，咁就突然間揸車，覺得有人拍佢個頭一下。自此之後咧，個頭就甩到好似日本嗰啲水鬼咁咯。好後生嘅後生。咁樣咯。唔係係上面全部光晒。嗰個叫河童。河童係河童頭。係啦。咁咧，其實幾恐怖噶。咁我就問佢：咁你有冇睇醫生啊，朋友？點解我咩醫生都睇晒啦？咩植髮醫生乜都睇晒。佢話我無囊死咗啊！咁我心諗：咦，咁冇得救咯，冇得救咯。咁好啦，咁嗰日師母降神就降觀世音，咁好頂癮嘅。咁佢揸住個楊枝甘露喎。咁我嘅心諗，咁即係觀音咪有個瓶嘅，上面嗰支咪楊枝甘露咯，咪就係佢嗰呢支相傳觀世音呢樣嘢可以起死回生噶嘛。咁佢唔係人都揈嘅，但係佢我以為飲嗰啲楊枝甘露，梗係唔係啦，你估糖水鋪嗰啲，佢係偷呢個名嚟用嘅。係糖水鋪偷個神個名，係咯。咁梗係唔係去咩許嘟山買個楊枝甘露倒落個頭就唔好玩啦，爸爸。咁佢咧就拎呢樣嘢揈一揈嗰人個頭啊。咁我心諗。都好嘅，即係起碼心理上都有個慰藉啊。點知呢個朋友咧，兩收嘅後嚟咧，我又撞翻佢。其實有陣時即係因為我親眼見過呢個案，我先可以講出嚟啊嘛。我見唔到，大家鬥估嘅啫。咁咦？呢個人整咗個陸軍裝咁頂人嘅，咁我問下佢：喂，朋友，你點樣可以整翻？佢又認得我，我認得，可能我易認啊。咁啊，點解你會整咗個咁嘅頭？呢個話呢無囊死晒，佢話係講下奇怪啦。翻去之後咧。佢冇啊，照正常啫嘛。佢諗住刮光埋佢啲，唔爭在。但係嗰陣時唔興光頭㗎，你光頭成日俾差佬搜你身㗎，以為你出賊啊嘛。啱出。唔係對唔住，唔係差佬係差人，係啦，一下口發。咁佢咧開始陸軍中，佢就同我講啦。自從嗰一次嚟拜完之後咧，佢話唔知咁啱得咁巧啊。其實邊有咁多咁啱得咁巧啊？開始生翻少少頭髮啦。咁佢又唔理佢，咁咪照整啦，一路留。其實我見到佢嗰陣時個頭髮都有2-3寸㗎。OK 啦，出到已經贏噶啦，出到少少已經贏。咁佢嚟做乜嘢咧？其實佢嚟還神啊。咁其實係特別嘅日子咧，由5月初5啦。其實5月初5有樣嘢，你如果咧倒塌咁早起身，你1點幾2點你好去噶啦，因為好多人噶。
同埋爆場爆到嘔啊，一定爆，個公園都企滿咁滯啊。OK，係啦，即係農曆喎，唔係新曆喎。明白。喂，呢一節時間煲發晒，休息一陣，係唔緊要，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去洗手間先。翻嚟第二節，師傅，喂，其實咧，我覺得我哋呢個節目其實變一個教育節目，恩語之聲，唔係點，即係其實都幾開心，因為泰國佛。我哋講即係呢啲佛啊，係啊，或者即係啲佛牌嗰啲咁嘅嘢，其實講到啲教育節目咁樣。咁其實呢個原意都係嗰啲高僧和尚想做，佢想你帶個佛係好做好人噶嘛。係。就算你無師都係㗎，你係有嘢，不過你個戒條手唔可以守到咁足。佢俾個佛你，希望你好生意，對屋企好，冇人個無師叫你拋妻棄子，當然啦，出去死滾爛滾，跟住殺老婆，唔拋棄啲細女，冇一個無師要咁做。如果有嗰個拎去打靶㗎，嗰個真係打得靶㗎啦，打靶。喂，唔係因為點解咧？我發覺嗱，我而家第5集、第6集咁做咗落嚟啦，跟住我係啦，咁啊睇翻之前我哋呢5集，咁啊今日第6集，咁啊睇翻之前，咦我發覺成個節目我哋係導人向善嘅，真係好善下喎都。你做得呢行一定係㗎啦，你唔好話養唔養鬼啊！你就算你養人都係，你一定叫人做好人噶嘛？呢家人殺人放火係咪先？即係有人好笑嘅，有另外台個台長同我講，師傅我好多謝你，你好似做緊恩語之聲，我話咩之聲都唔緊要，即係總之你認為啱聽你咪聽咯，你認為唔啱聽，拗台咁多節目你咪揀第二個嚟聽。文明之謎都好嘢嚟㗎，係咪先？喂，我好中意聽文明之謎嘅真㗎。喂 Alex 大佬你唔好再叫我紅爺，你搞到個冇人叫我紅爺，我叫你做 Alex 大帝啊大佬。呢排就要靠一力頂住啦。因為其實咧，我可能大家唔知啊，可能因為我所有節目我停晒，得翻呢個節目做。喂，多謝你啊，爆嘢咯，我叫你做。因為我所有節目係停晒。你太多嘢做啦。唔係因為呢排馮師傅都知我個情況啦，太過4日。山東啊，同埋而家我哋錄音時間變咗唔定咯，盡量兩個夾咯。唔好意思，唔好咁講，多謝你。我諗過咗呢幾個禮拜就，因為我其他台啲節目全部停晒，唔好意思，即係喺度有聽開嘅，即係講聲唔好意思，因為遲啲我等我穩定晒之後，我會有個詳細嘅同大家交代翻嘅，係一定要交代。我好唔中意用交代呢兩個字，但係因為我停得太耐啦，一定要有交代嘅。唔係 Alex 大帝掂啊，講完日度之類大把之類講。係啊，又要同翻其他都好，因為其他主持都體諒嘅。OK 嘅啦，喂，咁好啦，翻嚟啦，嗱聲啦。今日我哋講呢個牌又係正牌喎。正牌，佢個泰名叫他屈淑運，其實我哋叫夜叉。夜叉即係鬼王，真正嘅鬼王。咁你點解要叫佢鬼王？因為佢管鬼。即係日本嗰啲冇夜叉嗰啲係咪嗰堆？又唔同，不過咧啲人為咗容易記啊，因為夜叉通常咧喺第二啲講咧就係話佢食鬼管鬼噶嘛。OK。咁佢就鬼王。真正嘅鬼王啊，即係管鬼，唔係香港個。嗱，你唔好咁啦，爸爸。香港都有好多鬼王嘅，好多，全世唔係好多嘅，其實冇所謂嘅，呢啲只係話啲虛名嚟嘅啫，即係都係講嗰句。如果啲師傅，因為我同香港鬼王好熟嘅咧，太過執着啲虛名咧，呢啲就真係諗啦，啲修為有問題啦，啱唔啱啊？因為好笑嘅有陣時啲，我曾經聽過一個 history 就係話，有個話鬼王，我係鬼王。有鬼王之王，有鬼咩和尚和太上和，呢啲咪得啖笑咯？你明唔明啊？其實我覺得真正嘅師傅唔會貪呢啲虛名。真係你贏晒，你贏晒，你都要做咩啦嚇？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其實有陣時咧係啲傳媒朋友俾你嘅啫，即係等啲人即係一睇個 heading 就知你係邊個，即係講嚟嘅啫。喺我心目中我冇所謂，你叫翻我洪師傅咪得咯。因為洪仔係我發號係咪啊？即係你啲人發號發名，即係師傅賜予我嘅。即係有陣時啲人話成日話你好謙虛啊，叫自己洪仔，你以為啦？即係我尊重我師傅叫我發，我冇可能話，其實佢講嗰陣時我有交代過㗎嘛，我好細個啫嘛。咁我冇理由到我呢個年紀，佢叫我做洪爺，咩洪咩爺？洪伯，
跟住應該冇理由後生啲叫我紅叔咁噶嘛？你明唔明啊？你冇可能喺度玩嘢咁，即係其實佢個呢個名係得意啲嘅，呢啲名遲啲先喺遲啲再講啦，再講啦。咁好啦，呢個夜叉其實咧，香港人熟悉咧，就通常係一兩個嘅啫。其實呢個夜叉王有4個嘅，4個係分別管唔同界別嘅鬼。咁你會話咩鬼？佢有啲係管山尾即係山中鬼。山鬼山入面嘅係啦，山入邊嘅鬼，即係有啲似台灣嗰位山王爺啦，佢係管山嘅山神嚟噶嘛。咁有啲咧就管陰間嘅鬼，有啲就管陽間嘅鬼。OK，其實咧我哋一次嘅講唔到4集嘅，唔係講唔到4個嘅，因為講係4個就好混亂。我哋而家淨係講呢個，係啦，講呢個，呢個就係他屈淑運，我哋叫佢夜叉，泰話叫他屈淑運。其實我哋叫夜叉就易明啲嘅。咁佢呢個係管乜嘢咧？佢係管陽間嘅鬼，即係我哋呢個界別。係啦，所以就點解多人拜就咁解啦。因為通常咧，佢交代少少先啦，佢係拉胡個爸爸，即係個食小人佛個爸爸。即係係啦，即係上集講有牽連嘅有，所以就特登講。咁如果咧，咁呢個神個典故係點咧？其實個古仔係歷代相傳，由暹羅傳落嚟嘅。不過我就唔係好信嘅，即係我覺得有啲太過神話化，同埋有啲太過繪人，即係人形化咧，就係混啲。係啦，咁講翻喎，喺暹羅時代咧，當日個暹羅泰國嘅前身叫做暹羅。泰國嘅前身，哇！呢啲為咗教育節目，呢啲幾多資訊，即係歷史啦。係啊，歷史。哇！佢幾暹羅咁咧就個當日嘅暹羅王咧就娶咗個太太。個太太咧。當日啲人記載就話美若天仙嘅，驗經4座嘅。咁好啦，呢4位夜叉咧就唔抵得，就4個一齊搶佢個老婆。搶老婆啊！咁我就覺得冇可能啊！佢哋神龜嚟噶嘛，搶人哋老婆做咩？雖然佢係仲有 feeling，即係對世間萬物啊，但係佢唔會咁過分嘅。即係但係我當係啦，一個傳說咁聽咯。咁就咁就害死埋個暹羅王喎。OK。咁暹羅王死咗之後，因為暹羅王就生平做好多好事嘅，愛民如子好嘢嚟嘅，即係好好嘅一個君王。咁佢死咗之後咧，就上咗天堂，即係天界嚴格嚟講。咁就見到濕婆神嗱，所以成日你聽好多嘢咧，關濕婆神事嘅。濕婆神係一個最勁嘅神，主神啊，啱晒，最大嗰個。咁就同濕婆神講啦。咁濕婆神咧就派咗佢個座前護法，一個落去啫，落凡間同呢4個夜叉王打。夠打啦，打低晒，全部綁晒翻去嘅濕婆神啊！但係濕婆神見呢4位夜叉王咧，即係平時都係行善積德，係今次衰咗啫。咁啊俾個機會佢。咁咧就要佢管翻鬼，但係罰佢終身去同所有嗰啲寺廟，甚至係話嗰啲宮殿咧，去守嗰個門口啊！即係唔俾啲遊魂野鬼、惡鬼入去騷擾佛祖嘅修行。咁啊變咗門神。嚴格嚟講係嘅，真嘅。嚴格嚟講，講真嘅，唔係侮辱成分嘅，即係查得翻。侮辱，佢係泰國嘅門神嚟嘅。咁你喺邊度有得拜咧？黎明寺啊，你講黎明寺就係人都知嘅，係啦。咁你有得拜嘅，你又唔使預備咩去嘅，去到咧俾幾百匹啦，而家可能加少咗價啦，200-300匹到啦。咁佢會俾一個供品你嘅，咁你去拜得。通常拜呢個神有咩問題咧？你啲人成日話我好似撞鬼啊！呢排嗨啲污，即係其實我 feel 到，有時都會 feel 到嘅。成日我就成日唔好講話污糟嘢啦。你開口得罪人，鬼你有得罪人，你有得罪㗎嘛？叫靈界朋友得唔得啫？即係你開口污糟咩叫污糟嘢啫？跟住可能喺個鬼眼中你仲污糟啦，係咪？即係你唔好開口得罪人，你鬼一樣。你有乜喐？大家請佢上嚟有得傾啊嘛！你開波你又侮辱人啦，係嘛？連嘅鬼都唔放過，咩做嘢啫？唔係咯？咁咧。如果你覺得自己係俾陰靈騷擾啊，咁你咧就去拜呢位神。呢個神仲有一樣好得意嘅嘢嘅喎。除咗佢可以同你鎮邪啦，如果你屋企嘅風水係有問題啊，好頂人嘅，請呢個神翻去你屋企咧，佢可以將嗰啲唔好嘅嘢鎮住嘅。咁佢又唔可以話將唔好嘅風水變做好嘅風水嘅，但佢可以壓住唔好嘅風水嘅。明唔明我講咩？開門口唔可以咁講啦。即係有陣時啊，點解要咁講咧？有陣時有啲人買咗間屋嘅。先知個坐向舐嘢嘅，咁你冇來炒間屋啊？咁你金錢上你又唔容許而即係短期內搬屋嘅，咁就喺泰國好興請呢個神嘅，就請佢翻去供奉。咁咧鎮住間屋，即係等你啲唔好嘅事唔好發生。因為佢哋嗰啲認為咧，
風水唔好咧，係會關陰靈事嘅，咁就會惹起啲陰靈嚟騷擾你哋嘅。咁佢哋咧就請呢個啦，請呢個夜叉王翻去啦。咁就去鎮住嗰個唔好嘅風水。其實而家好興噶啦，有啲人帶住添㗎，出晒佛牌㗎。佢有佛牌，好多款嘅，有銅像啊、立體啊、灰牌啊。但佢係佢自己個主殿度出，定係點樣？咩廟都有嘅。咩廟啫？同埋而家最新嗰批咧係出到咧4塊面、6隻手。有啲就係而家越嚟越犀利㗎啦！佢嗰個組合化咧，其實最原本嗰個咧，只係2隻手、1塊面，揸住碌棍，揸住把劍咁樣，係咪劍咧？可以咁講啦。其實你想認好簡單啫嘛，泰國機場有。機場都有。機場有。因為其實咧，好多人係傳聞就話嗰陣時泰國機場起好就有靈異事件啦。所以就請咗呢個神去鎮住嘅。其實我又唔係好覺泰國機場有咩靈異事件，即係鎮住咗。成日你可以咁講嘅，但係有陣時啲嘢咧就唔好太過以訛傳訛，同埋有樣嘢我覺得唔成立咯。泰國機場嘅人氣咁旺，點會有鬼啊？啱唔啱啊？隻鬼都俾啲人嚇走啦。嗰個係國際機場嚟噶嘛？即係你話唔係好得意嘅，稍為起得大啲咧。即係唔用住咧，啲人就嗰啲靈異傳聞就出曬冇，就好多呢啲嘅。即係嗱，你話泰國機場，我其他啲我唔敢講啊，我成日去嘅，出入嘅，即係未必一定係曼谷，但我又唔覺得有乜嘢喎。即係好正常嘅一間普通機場啫嘛，但係就真係好靚，好多地方你淨係行去睇下啲雕塑，同埋人哋始終泰國都係國際有名嘅一個地方嚟，係啊，旅遊同埋有人就傳喺網上話，唔係喎，佢哋請好多高僧去做法事喎。其實泰國人好得意嘅，就算買架車啦，請個高僧做法事嘅，即係佢祝福你啫嘛，有咩問題咧？即係好似香港人請個師傅去睇風水啫嘛，唔係睇風水有鬼咧？有陣時咧唔好太過對號入座咯。即係我見到網上見到個夜叉。佢咩嘅喎？佢有獠牙。佢個樣係比較兇惡嘅，因為佢管鬼啊嘛，即係好似一個老師啫嘛。喂，唔好曳，坐低，即係咁解啫嘛。即係其實有陣時護法神係比較個樣惡形惡相嘅，大眼啊，係啊，即係變咗一樣嘢就係話，所以如果有陣時咧，啲朋友覺得自己講得難聽啲啦，有陰靈騷擾嘅，咁你又唔知點搞嘅，咁你咪去請個夜叉王咯，夜叉王，因為我平時帶住會唔會點講咧？點講？即係我帶住個夜叉王，即係個佛牌度，會唔會少啲會？可以咁講嘅，可以咁講。係因為始終你其他出面啲遊魂野鬼又好，乜都好，你見到都可能會避忌啦。就唔會搞你嗰啲遊魂野鬼，即係好似啲人成日講話醫院多鬼，咁日日都有人過身，咁梗係多鬼啦。但同埋我好神奇嘅。話搞啲醫護人員點會啫？第一啲醫護人員救你嘅，第二啲醫護人員都做到嘔啦。只係話有陣時可能咁啱佢哋真係工作 overload 得滯啊，辛苦，咁佢個休息時間唔夠，個磁場吞到啫。如果係一隻鬼，點會搞醫護人員咧？人哋嚟救你，你去搞佢，天都收你啦。所以有陣時啲嘢太過誇張。咁可唔可以理解？我可唔可以理解做呢塊呢個佛牌其實係適合一啲，譬如話。平時成日覺得時運低啊，或者成日要出入一啲，佢哋成日覺得譬如話墳場啊，或者啲會即係會高做呢一方面嘅人員會多啲。理論上啱嘅，但係正路咧，我識一啲朋友啊，反而佢係做墳場殯儀館嗰啲，佢唔驚呢啲嘢㗎。見得多，因為佢送佢最後一程啊嘛，咁又搞，咁咪好唔得對你好喎。咪係咯，我幫你上路，你又嚟搞我，係咪咁你死得啦？係咪先？同埋仲有一樣嘢，但係帶呢個牌咧，你唔好見佢係獠牙惡形惡相咧，就諗住佢係陰牌。呢個唔係陰牌，呢個係正牌。一樣係行房嗰啲除低，擺喺遠嘅地方，唔好似傻到好似我哋上集有講啊，擺喺隔離咁樣嘥氣。跟住另外一樣嘢就係唔好低個腰。係啦，雖然佢護法神，但唔低呢個腰，呢啲全部係正牌。正牌嚟嘅。係啊，因為佢係掌管人間嘅遊魂野鬼。嚴格嚟講係掌管人間嘅鬼咧，鬼嚟嘅，係啦，陰靈啦，係呢啲就可以同我哋上集講，可以，全部而家講緊都可以冧埋一條鏈嘅，一齊冧埋嘅。喂，其實我想問一問師傅，泰國譬如正牌都好多噶嘛？多到不得了啊！係啊，咁正牌多，陰牌都多噶嘛？其實係嘛？一定，其實你話一定要數到幾多個，真係數唔到啦，我都數唔到，越嚟越多，因為越出越犀利嘅，你就算好似邊打法，即係所謂嘅揞面佛咧。2手、4手、6手、8手，喂！佢當然啦，有唔同嘅代表啦。咁我哋揾集又講啦。係啦。但係揞面佛都係正牌。正牌。
但係而家有一位師傅創咗好正嘅，佢將佢呢一個原理咧加入人嘅骨灰啊。其實正路咧喺正宗嗰個做法係唔得嘅，因為佢係佛嚟噶嘛，佢仲要係釋迦嘅弟子，你後邊加隻小朋加個靈童，再加骨灰，人嘅骨灰喎。但係竟然咧，佢呢個 formula 出咗嚟咧，超勁，超好賣。而家網上炒到超貴，同埋仲要係國內咧，哇係貴到咧，你基本上你買一個普通嘅牌咧，你都可以成個月夠食咯。即係我講係3餐正常嗰啲啦，你唔係話咪食魚翅嗰啲啦，好誇張。即係你我而家講緊係正常嗰啲都好犀利啦。呢個同埋呢個師傅一出嗰啲牌一出咧，冇晒，搶晒。因為有效啊嘛。係啊。OK。呢個師傅同另外一個蝴蝶牌個師傅都係啦，一出就多都冇晒。係咯，我啱想講，因為我上個星期去咗迪士尼。邊個迪士尼先？香港迪士尼。香港迪士尼，你嗌埋我啊嘛。跟住去迪士尼啦，咁樣跟住就帶咗，即係排隊嗰時就見到個女仔帶住個蝴蝶牌，粉紅色嘅一個蝴蝶牌啦。初頭我都唔為意嘅，因為佢成身着到咧又紅又綠咁樣。喂，你見嗰個係咪同我同一日見？你喺邊度見啊？係咪 Winnie the Pooh 嗰個小熊維尼嗰度啊？唔係，佢同我一齊排隊入去嘅。哦，排隊入場。係啊。因為我又喺一日咧，同我小妹我細路仔玩咧，我成日去嘅。又係見到一個同你講嘅差唔多，哇！個蝴蝶牌大到咧，係啊，好大個護心鏡咁嘅。係半手。有，我都係見呢個。係嘛？係啊。你係咪同一日咧？我心諗係咪同一日咧？你講我咪，但係我嗰陣時就同小朋友去排緊 Winnie the Pooh 咯。我都有排成個鐘，我係排到隻嘢咁咯。跟住就就見佢啦，因為佢哋國內人士帶牌同我哋唔同㗎。係國內人士㗎，講嘢唔因為會唔會？我諗可能係咁。總之約埋一齊去玩，大家兩家人玩啦。因為佢哋嗰個帶法同我哋唔同嘅。其實我哋師傅教咧有兩套講法嘅。有啲將佢 show 出嚟嘅。其實真正嘅師傅教你咧，即係我講緊巫師喺入邊噶嘛。因為你唔可以俾人睇到你帶咩噶嘛。因為好簡單啫，舉個例，例如有 A 有個人帶咗某個牌咁啦，咁咦你露出嚟喎，咁 B 就想同你做生意嘅，佢想搞你嘅，咁話俾個師傅聽。喂，佢帶嗰個咩牌喺身啊？咁個師傅咪可以破你個牌啦。咁你話真係勁嘅師傅，你帶乜嘢牌唔俾佢睇，佢都破到。但係個時間要用得多啊。當去尋找佢。係啦，要睇下你係邊樣嘢去對翻嚟解你嗰個護身啊嘛。咁喺呢段時間係咪長咗啊？咁你當俾人搞緊嗰陣時，你嗰邊個師傅亦都會知啊嘛。就係咁就知。其實正路一定會知嘅。但係我唔使同佢，因為譬如話，譬如我咁啊，我帶咗。咁啊，有A 師傅就係搞我，咁我唔知佢搞我噶嘛，照成係。如果啦，咁你就會知。你通常係自己門牌一定知。除非你有關係即係衰到貼地嗰啲啊，即係抌你埋一邊啦。所以點解咁多人去拜師就咁解啫嘛？即係你起碼搞，你咪搞一定，即係例如你搞或者搞我啲朋友啦，或者搞我啲徒弟，我一定知。一知嘅時，第一樣我 cut 咗 stop 咗你先。我唔理我徒弟啱定錯。我唔理我朋友啱定錯。停咗你，只係睇下咩事，跟住就去想，其實揾到你嘅，一定知嘅。大家嘅法門差唔多，同埋會問翻嗰個當事人噶嘛。喂，呢排你得罪過咩人啊？點解有人搞你嘅？咁你會諗下就會知，咁咪試下揾對家咯，再傾下咯，睇下有冇得傾咯。即係跟師傅就係呢樣好處咯。真嘅，即係除非你去到咧，跟住個師傅咧話你覺得你仲勁過我師傅，咁你自己慢慢嘆啦。OK， 哇！今日呢個，但係呢個大家要留意啦，呢個就係之前我哋拉胡嘅爸爸係啊，即係我哋上一集講拉胡話，佢有個鬼王爸爸，就係我哋而家呢個就俾佢綁翻上天庭啦，即係佢闖咗禍，拉胡闖禍，佢爸爸捉翻佢上天庭，即係認錯嘅。OK，明白。咁嗰個喂，其實嗰個我哋題外話講下個。頭先我哋講緊嗰個蝴蝶，係啊，唔好理佢，好煩。我哋嗰個蝴蝶啊，嗰個蝴蝶佛其實都係正牌定係陰牌㗎？定係嚴格嚟講咧係正牌，但係咧而家就越出越勁嘅，因為而家咧佢出咗咧有啲就係兩面嘅，前邊咧就係一個四面神啦，蝴蝶，跟住下邊加個四面神，後邊加多個九尾狐，即係其實而家咧佢已經係嗰個組合啊，好勁。同埋而家你話古巴傑士納嗰位師傅咧就冇乜點出㗎啦，因為佢最初未話紅得咁緊要咧，佢係自己整嘅呢牌，
同埋啲徒弟一齊整嘅。咁嗰啲牌咧就係佢後邊有晒自己簽名嘅。咁你話而家都有啲人特登拎咗外邊出嘅蝴蝶牌，而家好勁㗎，佢直頭有晒發行，好多人幫佢整㗎。咁佢最後就係佢加持開光嘅。咁有啲人就拎去俾佢親自簽名嘅。咦！即係我見有塊牌咧，佢有啲女仔嘅樣喺入面。好多咩有塊牌有個女仔樣？即係我見到啲有啲泰國佛。好多啊！而家有啲唔着衫唔着褲。係啊，一個男人攬住可以鹹到爆。係，或者個女人攬住個陽具咁樣。呢啲小事咯，有啲小事係咪後講啲俾你聽重大件事？咁啊後講。OK，係啦，咁今集又帶咗一啲唔同嘅知識俾大家啦，咁希望大家喜歡啦。咁其實嚟緊我哋有啲其實好多朋友都同我哋傾過，喂，可唔可以講下啲陰牌啊？定係可唔可以講下其他嘢咧？可以嘅，但係就唔係喺呢個 section 講啊。係啦，我哋即係我哋想集齊講正牌嘅正牌，因為如果唔係跳得好亂啊。係啊，跳得好亂啊！咁啊，慢慢我哋入門級。同埋你真係你有陣時就一就啲朋友啊嘛，你一開波帶陰牌，你未必啱你噶嘛。但係正牌就好少唔啱嘅。就算萬一真係帶唔啱嘅正牌咧，出入平安啫嘛。你最多係話，嗰排都好似冇乜改變，咁咪換過個正牌咯。即係個正，但係你陰牌唔同喎，你帶錯咗咧，係會令即係好似你點講咧？帶一樣雙面印啦，係啦。咁你反而你仲個運再落，咁你仲要執翻上嚟，咁你咪仲大鑊？咁你不如初入門先啦，係啊。OK， 明白。咁好啊，去嗱聲，我哋去下一個環節。談奇檔案。好啦，又翻嚟最後一個環節啦。咁我唔知夠唔夠時間講呢個長嘅，小長冇問題，盡量啦，10零分鐘。係啦。其實呢個個案咧係一個大約30歲嘅女仔嘅。30歲嘅。其實呢個人嚟揾我嗰陣時咧，係同埋媽媽嚟嘅。好 OK 㗎，佢30歲帶埋媽媽嚟。咁冇問題嘅。咁講真，你養兒100歲，憂足99啦，係咪先？咁嚟到咧咁我見個女仔好似正嘅喎，好靚女。咁咧一邊頭髮咧就遮一邊面嘅，我唔知嗰啲叫咩頭咧，即係依執頭髮一路長到落嚟呢度冚咗半邊面嘅，我心諗講幾靚喎。好似以前嗰啲咩鬼太郎你係衰啲啊！你靚女係用鬼太郎嚟嘅。我諗起呢樣嘢。咁我頭髮啱嘅，你啱嘅。即係邊面啦。係啊，啱啊，就係咁啦。咁咧，好啦，咁佢嚟，咁我覺得幾靚女啊。咁佢同佢傾下偈啦。你會揾我咩事？其實佢係佢媽媽咧，係我一個客個契媽嚟嘅。咁就話師傅呢度揾你。都算係，哎呀，都有啲關係撚住。有嘅，實有嘅。我好少做嗰啲唔生客嘅，因為唔得閒啊，費事聽你講故仔啊。跟住係咪先？咁好啦，佢嚟到咧，咁佢就話幫我聽師傅，你唔好驚咁用啊，咁你我心諗有咩驚？有咩未見過啊？咁其實當日咧有3個徒弟有食緊飯嘅，跟住啱啱晏晝其實好忙嘅，佢哋幫手嗱，佢哋買飯盒，我喺度食麵包，咁跟住佢一嘢就同我哋講完呢句説話，就撥開啲頭髮。哇！跟住我3個徒弟有2個嘔啊，有一個係即刻食唔落啊。咁我形容下佢樣俾得嗱，如果驚嘅朋友你熄一熄機啦，因為都形容少恐怖啦。我驚你哋更加聯想啊。其實真人係超級恐怖啊。另外嗰邊，佢撥開咧嗱，你去諗一樣嘢，喺塊面度有一邊咧就正常嘅靚女，另外嗰面咧。係直頭一個骷髏骨，得一塊皮冚住，佢隻眼都突埋出嚟，哇係超核突恐怖。咁咦，我心諗咩事啊你？佢係嗰一下，阿師傅你覺得佢係病咧，定係知道佢有人搞佢咧，定係點咧？嗱，嗰一下咧，其實咁樣講，如果你話病得咁鬼均勻咧，就抵你病嘅，係咪先？邊人得好似兩把間尺咁度住嘅？即係如果佢唔剪咗頭髮咧，無敵嘅個樣。都去到95至98分嘅，好完美噶，好靚，係啊，咁我就話，咦，我心裏就知有問題啦，但係你冇理由你一上嚟啊，你又走鬼啦，又點啦，你咁樣咧就好有問題啊，咁我就同佢媽媽講，嗱，依家咧我就俾3杯水佢試下，其實喺第2個網台我拉過噶，3杯水，嗱，我有同佢媽媽私底下傾下偈，我話同阿伯母傾兩句，我話你有冇睇過醫生？佢有啊，佢爸爸其實嗰陣時
有幾間公司同廠嘅，係佢因為佢爸爸唔信啲神鬼嘅嘢㗎，咁咧就同佢睇好多啲什麼精神科啊，咩唔係精神科嗰啲咩神經線科，我唔識講啊。等啊，嗰啲我哋唔係醫生，我哋唔知啊。咁睇完之後冇結果喎，又唔係食肉菌，乜都唔係喎。咁其實佢爸爸後尾咧就去到已經即係將手頭上啲物業差唔多賣晒。咁咧救個女啊，係啦，就覺得30歲個女仔得，咁咪嘥咗佢咯。有學識有成留學翻嚟嘅，同埋你真係唔使嫁噶啦，你一揭嗰邊真係嚇死人嘅。咁你冇可能永遠戴住一邊面具噶嘛？咩嗰個咩歌星魅影咩？即係變咗一樣嘢就係話，好啦，咁我就同佢媽媽講，你睇下醫生嗱咁啦，我為咗證明俾你睇，佢真係領乜嘢嘅。我啱啱擺3杯水喺度，咁你咧就叫佢搽面同飲一啖，咁你咧我就會大大聲聲同你講嘢嘅，又令佢聽到，就話俾你聽咧，其實咧有2杯咧就蒸餾水，有1杯咧就什麼什麼嘅發水。如果佢心理作用咧，佢應該有飲到嗰杯水咧就發晒癲噶啦。但係如果佢係堅咧，佢係唔會有事嘅。你明我講咩啊？即係我想證明俾佢媽媽睇，其實你係揦嘢嘅，但係我唔想話一開始就去話俾你聽。你其實做乜嘢？咁你好自己做個實驗嘅嘢啦。係啊，將咪俾佢睇咯。咁啊個女仔聽到我哋特登俾佢聽嘅。咁個女仔照咁後尾我哋好強調嗰杯水係有嘢嘅。咁個女仔飲完之後，同我媽媽講嗰句說話，走啦媽媽。咁我媽媽話咩事啊？個師傅冇料到嘅，我飲乜都冇嘢嘅。佢話我杯發水，個媽媽唔好走啦，冇料到就啱啦。跟住佢就係啦，跟住我就話啦，嗱我再攞2杯水出嚟。一杯真一杯假，我唔話俾你聽。其實有一杯咧就堅嘅，嗰杯咧係即係攞法落去嘅。除咗攞法之外咧，係嗰陣時我有一位師傅臨過身之前咧，佢喺一桶水裏邊念我經啊，念咗10幾年嘅。佢係跟住咧就叫人入落啲樽度啊，派俾啲徒弟嘅。即係其實佢係希望你呢樽水係濟世嘅。其實唔使成樽嘅喎，大佬。其實當日咧我就戇居到咧，真係倒咗出嚟。咩啊？佢俾咗3支我，我拎2支去雪嘅。我開頭唔知嘅，咁正派水正啊！因為佢用嗰啲普通嗰啲乾淨樽㗎嘛。咁我仲要雪完咧，咁我夜晚黑就飲咗2支啊。跟住我啲師兄翻嚟，咦？點你喺度做咩啊？哇！咁而家飲水啦。咁所以你咪飲晒啲發落身咯，飲咗2支，我飲咗2支。跟住佢話師傅話本來咧你係最多時嗰件。俾3支你而家仲要懟咗2支，喂，你嗰支你自己睇住嚟用，其實每一次係用1滴就夠噶啦，用1滴落啲乾淨嘅水度就幫到你噶啦。咁咧嗰次咧就破例同佢滴1滴啦，滴咗之後咧，咁個女仔都照飲，其實我係2杯都冇出聲嘅，咁我話你試下邊杯有嘢，咁佢飲完之後咧，哇，冇嘢嗰杯佢就正常咁飲一啖，拍一拍，跟住咧佢。到有法術，我哋叫法力嗰杯咧。佢飲完之後咧，佢飲完之後已經開始，佢話哇好暈喎。咁啊，佢阿媽話：師傅你落啲咩藥？我乜藥都冇落。跟住我話你拍啲落塊面度，佢係直頭係痛到咧，係喺地下點啊，狂叫啊。咁我就同佢媽媽講啦，好冇睇到啦。咁我話其實咩事咧？喂，搞到你嗰個人唔係一朝一夕嘅喎，你塊面冚到咁誇張。你骷髏骨2塊皮咧，你都係點講咧？我唔識講，形容俾你聽，突突地眼咧，佢直頭開始冚落去啊，同埋一邊面就人色，一邊面就係淺灰色。我話你得罪咁乜嘢啊？咁佢就話其實當年咧，佢喺加拿大讀書啊。你知啦，啲靚妹17、18歲就成日去算命，算自己即係個男朋友啊，咩未來呢啲我唔知佢啱定錯啦，係是但啦。跟住咧。佢就去算咗俾一個師傅，就俾咁算命一定生辰八字噶啦。咁師傅同佢算完之後咧，就講咗應該講嘅嘢啦。咁之後咧，個師傅就成日打電話俾佢，約佢去街玩，約佢去食飯，約佢睇戲。咁我問個師，咁點解你要去咧？佢個師傅幾靚仔，咁啊咪死得啦。跟住係咪先？跟住咧就去咗一段時間啦，咁我其實你係咪同我師傅拍拖？佢話唔係，佢有同我師傅講，跟我師傅要求同佢有性關係，佢唔制。咁我師傅同我講，如果你唔制咧，我就要你一生一世抬唔起頭做人。咁佢嗰陣時係條靚妹，我覺得邊有可能啦。自此之後，跟住佢就後尾就同媽媽講，咁媽媽就叫佢翻嚟香港，就去英國讀書，即係唔喺加拿大啦。咁點知咧喺翻嚟嘅途中咧，開始塊面開始
冇痛唔成嘅，佢話俾我聽乜都冇嘅，又冇咩發惡夢啊，見到啲唔應該見嘅嘢，但係一路陷落去啊，好似開始慢慢嚟嘅。係啦嚟了啦，咁佢又唔信嘅喎，唔信，俾咗我都唔信得無端端。唔信嘅，即係佢覺得係巧合啫。係，咁就開頭就不以為意咁去睇啲醫生話可能啲皮膚啊或者神經線啫，咁一路醫越醫就越陷得緊要，陷正最後咧就係得翻塊皮包住嚿骨，跟住隻眼仲要突出嚟嘅，恐怖㗎。如果你唔見慣真係，但係我唔覺得有問題，我細個執屍嘅，有幾恐怖啫？我真人都係。我啱先諗，我啱先諗，知喺你即係喺你面前算係咩啫？唔係，我多謝我嘅經歷啊！如果我未見過呢啲嘢，我都驚啊！講真。即係當日我同你講，有個師傅俾本書我睇咧，咩嗰啲咩炸死啊，佢又俾啲和尚去修法，即係最後係啊爛晒啊，即係有個俾人奸晒喺下邊劏翻上嚟啊，即係死狀好恐怖。跟住話你睇嚟做咩咧？佢話咧其實咧佢係想俾嗰啲苦行僧睇啊，唔係苦行僧，即係嗰啲修為嘅和尚仔睇咧，人最後都係咁嘅啫，即係叫佢看破啊。跟住佢一路睇嗰陣時，我做緊另外一個訪問啊嘛。跟住我喺度食 pizza 啊嘛。跟住嗰啲人話你真係變態，我唔係變態，我見慣。食 pizza 喂，咁我趕住錄下個節目，我就係自己可以食一塊 pizza，咁唔食啊？唔食我就變佢啦，係咪先？即係講翻轉頭啦，咁我就心諗咁樣，咁佢後尾佢係曾經想向嗰個師傅屈服嘅。我話你千祈，第一佢爸爸叫唔好。第二佢媽媽直頭報警拉個師傅，但個師傅唔認啊，梗唔認啦。咁你憑咩證據啫？咁咧，同埋你係衰，同咩人食飯去睇戲啫？咁冇嗰樣搞嗰樣，你自己攞嚟。我真係咁同佢講，屌你咪話俾你聽唔得咯。啱唔啱啊？跟住你跟住佢後尾，咁佢話而家點啊？咁而家咧難搞些少，咁啊有啲嘢同佢敷面啦，即係其實俾塊符報佢嘅。咁唔係敷 mask 喎。咁我話你其實好簡單嘅啫，你翻去即係。沖緊陣涼，咁你就敷面，跟住我俾啲聖水你，嗱你睇住用啊，大佬，每用一滴好啦。跟住咧，呢個 case 咧搞咗成年啊。咁其實佢咧就真係好似睇醫生咁嘅。係。得就個零兩個禮拜咧就翻嚟望一望。咁啊一路其實望一望佢，同埋我想知道對方知道我哋插手未？其實兩彈對方會唔會知？一定會知。除非嗰條友懵到，如果你落到去咁深，嗰條友都唔知，一定流嘢啦。同埋佢搞到你咁金，一定知。同埋我而家唔驚你嘅，睇天行道。啱啱啊？即係好似我喺另外個台度講，有個人為咗去攞個老公啊，佢個表哥係巫師啊，殺佢個女，落佢死降，跟住咧搞埋佢屋企。我話俾你聽啊，唔使驚噶。我喺個台嗰日咧有其他嘢做咧，我唔記得 refer， 我喺度 refer。如果有啲咁嘅人咧，我第一個幫你。我唔驚你。喂，你攞人個老公點算啊？你仲殺人仔女？我真係想睇，唔係我真係想睇下你係咪識飛嘅。因為我練咁多嘢，我使驚你啱唔啱啊？我睇天行道，如果咁樣都天唔幫我冇嘢講，啱唔啱啊？我至多為你而死。係嘛？即係變咗一樣嘢咧。後尾咧就呢個 case 咧，我搞咗好耐啊。咁最後咧，我哋又對付嗰邊嘅。喂，你唔好咁賤啦！你要即係講得難聽啲，你要結識人嘅，一樣還一樣，正常途徑。唔係界開個身份，唔好愣，啱唔啱啊？你雖然你師傅，你都係人，咁你覺得佢認為佢啱你嘅，咁你咪明刀明槍咯。你唔好將呢樣嘢咧，就係呢太多呢啲咁嘅人去愣呢啲嘢，太惡啊！自己覺得自己喂最衰，咪冇料嗰啲咧，都仲 OK 啊！報警拉你，你有料你咁樣搞人哋，嗰個女仔搞好多年啦！你諗下，佢嚟見我30歲，佢係17、18歲啊，瀨嘢！你諗下，佢帶住呢塊面做人啊！10年啊，10幾年。有啊，即係後尾佢搞咗成年咧，其實一路後尾係未復原到去90%到咋，因為佢陷得太犀利啊！咁90%到咧都好過冇，不過咧你拍開兩邊樣咧就硬係你會睇係啦。即係最頂嘅一樣嘢，我頂唔順就係話佢好似揾間尺度㗎，真係喺中間嚟。但係佢嗰邊個最後係要出唔出到係嗰個師傅定係嗰個師傅再揾人？嗰個師傅自己親自做嘅，咁幕後有冇人 back 佢，我哋冇理佢嘅。總之一鋪收佢工就得㗎啦。咁我係咯，我唔係同埋我覺得，唔係你話練呢啲法術嘅人咧，一定有邪魔外道。但係遲早天收嘅啫，咁你可能諗一樣，喂，咁你又話呢啲嘢會天收嘅，未時辰未到啫。呢啲係已經係過咗火。而家你哋咪唔好彩。都唔係嘅，咁講真，我成日講一樣嘢，你要搞人，
你都要人哋欠你嘢先搞得㗎。你唔係話貪人靚，喂靚女，哇咁啊好唔掂！你見一個靚搞一個，咁啊天下大亂，啱啱啊？同埋你，我成日覺得呢啲好惡啊！即係你越個能力越大，你應該越唔咁惡。你而家即係恰過。好似你大人恰過幼稚園嘅小朋友咁。呢啲咪唔係英雄好漢咯？即係好似我喺另外台鬧個網上欺凌咯。你20幾個男人去踢一個細路仔做咩啫？嗰個細路仔撞到個阿婆，你咪捉佢認錯咯。你又踩佢隻手指，你又成個人揼上去，佢會殘廢嘅。你算乜英雄好漢？啱唔啱啊？即係你叫做我唔係搞你一件事，佢搞你先一件事，佢又冇搞。咪你搞佢搞你，你咪還拖咯。即係你呢啲唔合情唔合理啊嘛。即係另外個台講嗰個 case 就嗰係聽眾分享嘅。你搶人老公，其實搶人老公咪算咯，你都破壞咗人家庭啦，你仲要殺人仔女，你會唔會誇張先？喂，我真係唔信天冇眼咯，無私啊點啊？即係你大 L 晒咩？係嘛？要加多個英文字先，係咪先？即係你變咗有樣嘢放心啊，其實練呢啲法術嘅人，可能有啲人心術不正，我唔代表我心術正，但有啲嘢咧唔好太過火。你過咗火位一定有人出手嘅。明白。咁最後搞咗幾耐？成年幾咯，差唔多連鬆啲咁多，你唔可以一嘢彈翻轉頭嘅。你要慢慢又同埋要復翻原嘅。有樣嘢，你長期咁俾人咒咧，我一嘢同你解晒咧，我同你解2日就搞掂嘅添，你會死㗎。你個身體各方面都係啊，你個運氣乜嘢都嘢會頂唔順，同埋會懟冧埋你個家運，因為佢搞到你咁大鑊咧，佢唔會搞一個搞埋你屋企㗎。哦，你明唔明啊？即係變咗一樣嘢，要慢慢嚟。等你嗰個氣場第一頂得順啦，第二唔會影響你家運。後尾佢爸爸都做咗我徒弟，其實我都好尷尬。其實喺我眼中我都覺得 OK 嘅。即係你幾多歲嚟做我徒弟？不過我覺得怪啲啫，即係嘛？即係我好開心。後尾見住佢而家好似結咗婚咯。咁佢結咗婚啦？結咗婚。佢最恐怖唔係最攞命咧，又唔可以 po 人啲相出嚟嘅。我冇影得人幅相嘅，我冇 po，我冇嘟嘟嘅。我完全唔贊成。因為咧，哇，好恐怖！係最恐怖就係佢揭頭髮嗰時候啦。你諗下，我嗰3個徒弟仔成日嚟幫手嗰啲咧，都見慣嘢㗎啦。哇，咦，2件嘔，一件話師傅，我睡唔落啦，我頂唔順，你出去行下食支煙先啦。你唔好咁大聲，人哋聽到好傷心㗎。冇乜禮貌嘅。係，同埋都係嗰句啦。唔好立亂俾生辰八字人嚟，你明唔明啊？除非你好信得過個師傅，同埋如果真正堅料嘅師傅咧，望一望個樣，或者睇到你幅相，知你個名得噶啦。再差些少，知埋生肖，除非你話好特別要幫一個人去轉運嘅，咁你就攞多些少。你明唔明啊？唔係。唔係咁，我想問師傅最後一個問題。好啊。喂，其實你咁望落一個人。大概會即係譬如話佢俾人搞緊，或者俾人落降啊，諸如此類咁啊，法術啊嗰啲咁嘅嘢啦。你望一望佢已經知㗎啦。呢啲係經驗啊嘛。OK 係啊。同埋講得難聽啲，唔使講得咁複雜啊。你有冇撞到陰靈？有冇俾陰靈騷擾緊？一望你已經知㗎啦。陰靈一望已經知。係啊，呢啲基本上同埋講得衰格啲啊。你有冇行緊運望都知啦。係啊。因為啲經驗啊嘛，即係你日日而家你對住部電腦，你嗰啲儀器你叫我搞，我一定唔識。但係對於你嚟講，意思執啦，單手都玩晒啦，即係一樣道理啫嘛。唔係，電腦我話弱啲、削啲，但乒乓波我又 OK 嘅。係咯，即係咁係咯，因為我做咗10幾年，我聽聲已經知道條友係咪啊？一樣道理啫嘛。即係你話啫，哇！啲人佢人佢識覺得好神奇、好誇張，唔誇張呢樣咁見得多咧厭啦，啱唔啱啊？又咪厭嘅。即係同埋一樣嘢，好似以前啲人嚟講，佢嗰個好似個女人未開口知，你已經知道，又係。俾人夾咗個老公啊嘛，知大約知嘅，唔係咩神怪嘢，係咪啊？即係你最緊要講個經驗啫，一樣話法力還法力，經驗還經驗。因為你日日係咁處理啲 case 咧，學你話齋，你淨係個乒乓波打落張彩路，我基本上你都可以勾出，呢個係紅雙喜，係啊，呢個係不同牌，係嘛？呢啲先至係真正隱藏實力嘅高手啊嘛。明白。喂，咁咩？喂，時間差唔多啦。喂，下一集再嚟啦。咁啊，各位網友覺得唔夠喉啊嗰啲，唔好成日，因為好多網 PM，跟住做多個半鐘啊，2個鐘啊。有啊，有啲好多。另外個台叫我開第5節啦，又講經歷我，同埋有一樣嘢我唔會重複嘅，台灣台，即係你些少一定有，有陣時可能帶一帶，但係你話要我同一模一樣。同唔同嘅台做同一個節目，師傅你講10年都有排講唔同嘅嘢，但係所以成日有同網友講，慢慢我哋細水長流，慢慢講，係啦，咁啊亦都可以俾大家吊下大家人啊，你講細啲啊。OK， 喂，呢一節咁嘅師傅係啦，先差唔多，咁下一個禮拜同一時間再見，好，拜拜。